開心同埋好被鼓舞，亦都好榮幸嘅心情咧。多謝岑博士、Apex 嘅所有嘅理事會嘅成員，同埋我哋最尊敬嘅評審多謝你哋，請大家以你哋嘅掌聲幫我多謝呢一班嚟自功高嘅朋友。其實咧，我喺23年前，當我離開咗我一份好穩定嘅政府翻譯員嘅工作之後咧，就唔識死咁樣開始咗我嘅身心靈健康教育嘅旅程。咁喺呢個過程當中咧，當然係好多嘅唔如意嘅，因為咧由23年前冇幾多個人會知道咩叫身心靈健康，冇幾多個人會 care 咩叫做綠色生活教育。咁但係咧就係憑住一個信心、一個信念咧，我哋走到嚟今日。咁特別好多謝 Apex 嘅所有會友，因為其實係好多年前我已經認識大家，創會榮譽主席。其實喺 Apex 裏邊咧，我得到好多嘅滋養，亦都係你哋嘅專業咧，係俾我係一個好似 cradle 一個溫泉咁樣咧，令到我一步一步咁走到嚟今日。喺COVID 嘅時候咧。我哋都係好困難，咁但係咧，我都想借呢個機會咧，多謝我一班嘅同業喺嗰時候咧，我哋喺 Spire 嘅一個 co-work space 嗰度工作，係幾艱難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堅持咧做咗16場嘅實體班，聯結咗12位嘅精英專家，咁咧去講身心靈健康參與嘅人數咧有220位嘅人次。OK。Thank you， 唔該晒飛鴻咁樣同大家接近啲，多謝。咁喺嗰個時間咧，大家都話唔準出街啊，唔準做講座啊，乜嘢都話唔準。但係我覺得唔得，因為喺我學習呢個身心靈健康嘅過程裏邊咧，我哋就係要 walk the talk。If not now, when? If not me, who? 所以嗰陣時嘅堅持咧，令到我哋超越咗我哋嘅恐懼，我哋係創出咗一個唔可能中嘅可能。咁我特別多謝我嘅商管教練刁俊元先生 Carrie， 佢剛才喺度嘅，佢有要事要走先。Carrie 當時咧，佢堅持同我去維持一個業務嘅溝通啦。佢喺嗰段時間咧，幫我一齊咧見咗我哋30幾個 unit 嘅一啲嘅商友，有幾十人，有40-50人。嗰個時候冇收任何費用。Carrie 話：我哋而家係雪中送暖，知唔知啊？好多謝 Carrie 教識咗我雪中送暖。而我哋而家呢一段時間咧，其實我哋一樣係喺度雪中送暖。咁今日咧，我係感到好溫暖，因為咧台下嘅每一位咧，你哋嘅專業，你哋嘅鍥而不捨，你哋嘅日以繼夜、夜以繼日咁樣嘅推動香港嘅文化創意產業嘅事業咧，係令到我可以踏上台攞到呢一個獎，所以呢個獎咧係屬於大家嘅。咁隨住我哋嘅新同學。AI 閃亮登場，咁我哋大家都好喜歡佢AI for me 係 artificial innovation，artificial interesting storytelling， 我哋一齊唱好香港嘅故事。artificial inner peace 呢個係我好想透過日後同咁多位專家好友一齊去揭開呢個新篇，令到我哋香港嚟緊嘅文化創意產業咧係去到一個更新嘅領域。喺度咧，我最後要好衷心多謝我嘅提名人顏志偉先生，我嘅商管教練刁俊賢先生，我今日有12位嘅朋友嚟到多謝你哋見證咗我呢張嘅成績表，亦都好多謝我哋支持呢場生活嘅活動，多謝大家，恭喜晒，謝謝啊！